其實每一隻寵物都唔同嘅，而每隻寵物都有佢唔同嘅性格喎。有陣時坐喺度諗下你隻寵物究竟諗緊乜嘅咧？又或者有冇諗過佢同你究竟夾唔夾嘅咧？其實可以考慮下用玄學呢樣嘢喎。冇錯啦，你真係聽到我話玄學啊！寵物都有玄學㗎，不如大家去睇下。被稱為首位為寵物睇相同批命嘅堪輿學家顏瑞麟大師，據講呢個寵物玄學秘技係佢自己研究出嚟，其中一個目的係希望啲主人能夠對佢隻寵物嘅將來有更加好嘅掌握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咧就請顏大師睇睇呢隻龜嘅相先啦。係郭小姐，咁你呢隻龜咧就叫乜名啊？啊，龜都改名㗎？我哋叫佢做阿龜嘅啫。咁其實係咪所有寵物咧都個名係好重要嘅咧？個名字咧就好重要，係影響咗咧本身個寵物嗰種運氣啊。咁例如咧叫得佢順落嗰個名咯，咁佢咪咧增加對主人家嗰種氣場啊，咁亦都幫到個主人家個運氣嘅。就仲想知道，如果你幫佢改中文名嘅話，係咪計翻筆畫啊？抑或會唔會跟翻主人姓咁㗎？咁有時咧，佢都有個五行嘅筆畫出嚟嘅。咁只要咧改到一個啱嘅名字咧，咁佢配合得好啊，啲畫數啊又啱啊，咁令到佢當中咧個龜咧就更加健康、更加長壽。咁同埋你主人家同佢玩咧，人哋叫佢個名咧叫得開心，咁對你都有幫助喎。咁如果我買隻新嘅寵物咧，係咪就咁就即刻抱佢嚟俾你睇下咧？你就可以幫佢改名嘅咧？抑或要問清楚佢個時辰八字啊？咁你先至可以同佢改到名㗎？一般咧，主人家咧抱一隻寵物嚟咧，咁只要個主人家咧提供到佢個年月日俾我，即係話人嗰個年月日啊，即係八字。咁我咧就根據佢個八字欠乜嘢嘅時間咧，咁喺隻寵物身上咧，即係同佢個名字咧互相配合嘅。加上阿郭小姐，你本身咧即係養寵物咧，好幫到你嘅喎。因為點解？對你嘅事業啊，同埋個運程都好好喎。因為點解啊？阿郭小姐咧，你本身個面相咧就係一個咧比較咧就係開揚嘅面相。咁因為眼睛啊個輪廓嗰方面咧都比較個人啊，即係心善啊，心地善良啲。咁所以咧就係養呢種寵物咧就好夾你嘅。顏大師，我收翻隻龜先啦，咁啊而家咧就想趁住呢個機會問一問呢隻貓嘅相啦。嗱，呢個貓嘅相咧，我哋睇佢係咪一隻好嘅貓咧？嗱，先睇耳仔豎起，哇，即係代表咧佢本身咧聰明喎。咁睇下佢個額咧，亦都夠圓，載嘅嘢啊，聽嘅嘢亦都好好嘅。咁同埋眼神足，夠銳利，咁望得遠，睇得近，即係話代表咗咧呢個咧就好精靈嘅貓先。嗱，咁啊仲有喎，睇下佢條頸啦，摸下佢個脊骨。嗱，呢個脊骨咧夠挺啊，即係代表佢擺動自如，佢腎氣足，係長壽嘅呢隻貓。顏大師，我想問下你啦，人啊可以睇長相噶，咁貓貓狗狗有冇得睇啲咁嘅嘢嘅咧？有噶，咁你想睇佢個掌咧，我哋先睇下佢個手。嗱，呢個手咧，佢開展自如嘅時間，咁同埋咧睇下佢個手咧夠唔夠粗壯。咁如果夠粗壯的話咧，同埋佢個爪咧有力咧，即係代表咗佢咧本身個內臟裡面咧腎氣足，亦都代表係一個健康嘅貓種。嗱，又要問下狗嘅嘢咯。其實狗有咁多種唔同嘅狗，唔同嘅 size， 大大細細，咁佢亦都有佢固定嘅一啲樣㗎。點樣去睇法咧？嗱，唔同嘅品種咧有唔同嘅睇法，要視乎個品種而定嘅。其實咧，寵物嘅品種咧真係層出不窮㗎。而咁多寵物之中，自己心愛嘅寵物梗係與別不同㗎啦。所以如果想知道多啲關於自己嗰隻心愛寵物嘅命理咧，不妨同顏大師研究一下。